正所謂接天蓮葉無窮碧，映日荷花別樣紅。一講到咁樣嘅名句咧，好多人就會自然諗起夏日食蓮藕啦。大家好，我係謝醫生啦。呢一期嘅影片咧，我哋嚟講講蓮藕啦。蓮藕咧其實係蓮嘅根莖，佢係屬於蓮科植物。早喺南北朝時期咧，呢個蓮藕嘅種植咧就已經好普遍啦。佢蓮藕味甜又脆，係嘛？又可以生食，又可以做菜，而且咧佢個藥用價值又比較高。咁蓮藕嘅根、葉、花、鬚、果實都可以入藥㗎。咁蓮藕咧仲可以被磨成藕粉，係嘛？幫助我哋消化、止瀉、開胃、清熱，仲可以滋補身體，防止內出血。其實咧喺清朝咸豐年間啊，蓮藕咧就已經定為宮廷御膳嘅貢品啦。咁我哋平時食嘅蓮藕咧，主要分為三種：紅花藕、白花藕同埋麻花藕。紅花藕咧，佢形狀咧比較瘦長嘅，佢外皮係褐黃色嘅，佢有啲粗糙，澱粉含量多，水分少，煮出嚟比較糯，適合於煲湯嘅。咁白花藕肥大，佢個外表光滑，顏色咧就銀白色，口感咧脆嫩多汁。味道咧甜甜咁，咁麻花藕咧就係粉紅色嘅，佢嘅表面係粗糙嘅，澱粉含量都比較高，適合熟食嘅。蓮藕喺現代營養學都有幾個突出嘅優點嘅。首先咧，呢個蓮藕咧含有比較多嘅碳水化合物啦，尤其係澱粉，咁含量咧一般係10%到20%左右。咁其實咧，大家經常飲嘅藕粉都係從我哋蓮藕中提取嘅。咁我哋蓮藕咧煮熟咗之後咧，嗰啲粉粉糯糯嘅口感咧，就係因為蓮藕佢個澱粉多嘅原因。第二點咧，蓮藕富含維生素 C 啦，每100克蓮藕咧大概含有44毫克嘅維生素 C。咁呢個數字咧喺白色蔬菜中咧算係比較豐富噶啦。咁我哋冬天咧蔬菜又比較少啊嘛，喺呢個時候咧，我哋食蓮藕咧就可以幫我哋咧補充好維生素 C 啦。咁第三點咧，蓮藕鈣嘅含量都唔低嘅，每100克大概有40毫克嘅鈣。雖然咧比唔上牛奶，但係喺蔬菜中咧已經算係唔錯嘅。咁第四點就係蓮藕嘅鐵含量咧喺勁甘類食物中咧都係算係比較高嘅。所以咧，我哋對一啲缺鐵性貧血嘅朋友嚟講係特別好嘅，而且蓮藕咧仲有其他嘅微量元素，佢係有助於我哋人體嘅紅細胞嘅生成啦，維持我哋肌肉同埋神經嘅正常運作噶。另外咧，我哋蓮藕咧仲含有豐富嘅膳食纖維，咁佢嘅熱量低，食咗唔容易肥，仲可以幫助我哋控制血糖同埋膽固醇，促進我哋腸蠕動噶。咁中醫對蓮藕嘅認識咧，就喺《神農本草經》就有記載啦。藕補中養神，益氣力，除百病，久服輕心內勞。咁李時珍咧喺《本草綱目》中稱蓮藕為靈根，竟認為咧蓮藕味甘，性寒無毒，視為去瘀生珍珠佳品。咁中醫認為咧藕性寒味甘，入心、肝、脾、胃4經嘅。分為生熟蓮藕嘅，而且生嘅熟嘅蓮藕佢個藥性係唔同嘅。咁中醫認為咧，生蓮藕性寒，甘涼入胃，佢有三津解渴、散瘀清熱同埋涼血止嘔嘅功效噶。咁煮熟之後嘅蓮藕咧，佢個藥性咧就由涼變成溫啦，佢失去咗呢啲散瘀消熱嘅功效，但係咧佢又增加咗健脾益胃、養血補氣嘅功效。咁中醫角度嚟講咧，蓮藕咧佢作為水中孕育出嚟嘅產物，佢本身係有一定嘅養陰血嘅作用噶。因為咧中醫認為咧女屬陰，佢係容易咧出現咧陰血虧虛嘅。而我哋蓮藕嘅通達能力比較強，喺養陰嘅時候咧又有一個活血化瘀嘅作用。一補一疏對我哋女性朋友嘅經帶胎產都有好好嘅調理作用。所以咧中醫認為咧女性朋友食蓮藕係可以達到一個調血補血調節面色嘅效果嘅。另外咧
我哋經常用腦嘅朋友咧，都可以多食啲蓮藕。咁從中醫角度嚟講咧，蓮藕咧佢又起到一個益血補水、安神健腦嘅一個作用㗎。咁有啲朋友又問：咁謝醫生啊，點樣揀蓮藕比較好咧？首先我哋睇顏色，咁健康嘅藕嘅外皮顏色係微黃色嘅，佢散發出淡淡嘅泥土味。咁啊，如果呢個外皮係過於發白嘅，有可能係經過處理嘅，最好就唔好買啦。咁第二咧，我哋睇封口，我哋揀兩邊咧呢個藕柱封住嘅，咁樣嘅蓮藕嘅藕眼咧，佢就唔會有淤泥同埋其他雜質，比較好清洗，係嘛？第三咧，我哋睇藕節，我哋選擇呢啲藕節粗而且短嘅藕節嘅數目咧，佢唔會影響藕嘅好感。我哋挑選起嚟咧，即管又揀啲比較粗嘅短嘅藕節，咁樣嘅藕咧，佢個成熟度會比較好。最後咧，我哋睇外形，我哋揀嗰啲外形咧係飽滿嘅蓮藕，唔好揀嗰啲外形咧篤凸唔完整嘅蓮藕啦。咁有啲朋友又問：咁謝醫生啊，買咗蓮藕之後咧，放耐咗會變黑，係咪因為氧化咧？咁好多朋友咧買蓮藕咧，可能都有咁樣嘅經歷。買屋翻嚟，我哋洗乾淨切好嘅藕，佢白白淨淨嘅，但係咧過咗一陣就變黑啦。尤其係用啲鐵鑊一炒就黑得更嚴重。所以呢個時候咧，有啲朋友心裏就會問：咁係咪呢個蓮藕有冇問題咧？仲唔可以食得咧？都話蓮藕出於淤泥而不染，但係咧點解佢喺空氣之中咧就咁容易變黑咧？其實咧，謝醫生話俾大家知，唔使太擔心。咁蓮藕咧佢會變黑咧，係同佢體內所含嘅多酚類化學物質有關嘅。咁呢啲多酚類嘅物質咧，喺多酚氧化酶嘅作用之下咧，佢氧化變為砷嘅一個化合物質。咁呢種砷嘅再聚合埋一齊咧，就形成黑色素。咁呢個過程咧叫做酶促褐變㗎。咁實際上咧，我哋睇到切開之後嘅蘋果變成褐色，或者係我哋放喺冰箱之中嘅香蕉變成烏黑色，都係由於呢個原因。咁多酚類物質咧，仲有一個共同嘅性質，就係可以同鐵離子咧結合，形成紫或者係藍嘅有色落合物。咁蓮藕中嘅豐富嘅多酚同埋鐵離子結合咧，就形成藍黑色嘅物質。呢個就係咧藍黑墨水嘅主要成分啦。但係咧，由於蓮藕前面孔嘅部位咧係好容易腐爛嘅，所以咧我哋切過嘅蓮藕咧，要喺切口處咧覆蓋一啲保鮮膜，攬藏保鮮起嚟，而且唔可以超過1個星期。不過蓮藕雖然好，都仲有幾點咧，我哋需要注意㗎。咁第一點咧就係脾胃虛寒容易屙肚嘅朋友就唔好食生蓮藕啦。咁生蓮藕咧佢性偏涼佢生食涼拌蓮藕咧，對有啲朋友嚟講咧係比較難消化嘅，所以脾胃唔好嘅朋友咧都係食熟蓮藕比較適合啊。第二點咧，有啲朋友佢買翻嚟個時候咧，蓮藕就有啲發黑有異味，呢個時候就唔好要啦。雖然我哋前面講過咧，切開咗之後咧，佢會氧化變黑，但係如果我哋買翻嚟佢未切開就已經變黑，甚至係有異味，我哋就唔好要啦。我哋咧就應該揀嗰啲外皮黃褐色肉肥厚嘅，仲要注意咧係冇傷、冇爛、冇鏽斑、唔斷節，而且係唔光縮、未變色嘅蓮藕。第三點，雖然蓮藕可以生食，但係咧謝醫生都建議大家一般情況下蓮藕最好都唔好生食，因為咧而家嘅種植環境比較複雜，有啲買翻嚟嘅蓮藕可能佢寄生住薑片蟲㗎。好容易咧引起呢個薑片蟲病㗎。有啲朋友佢食咗帶囊幼嘅生蓮藕嘅，呢啲囊幼咧就會喺小腸內咧發育成一個成蟲。咁呢啲成蟲喺腸黏膜上咧就會造成呢個腸損傷同埋潰瘍㗎，使一啲朋友出現一啲腹痛、腹瀉、消化不良。兒童咧仲有可能出現咧面部浮腫、發育延遲，同埋智力減退咁症狀㗎。第四點咧，我哋煮蓮藕咧最好就唔好用鐵器啦，因為咁樣咧為咗避免呢個蓮藕喺煮嘅過程中變黑就係我哋前面講嘅，由於蓮藕所含嘅多酚類物質咧，佢同呢個鐵離子咧結合會形成紫色或者係藍黑色嘅絡合物，會使做出嚟嘅蓮藕黑乎乎咁嘅。咁呢個菜湯咧都好似墨水咁。咁多謝大家啦。